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會同大家介紹呢一部指天使34音母子琴。指天使呢個牌子有幾款嘅母子琴嘅，通常啲人買開嘅都係紅色嗰款嘅34音母子琴，但我今次咧就特別試咗呢一款係比較深色少少、深啡色少少嘅呢一部母子琴，叫做烏檀木啊。我哋一打開個琴盒就見到一支嘅調音器啦，呢一支調音器係用嚟調上層嘅琴鍵嘅，即係話上層嘅琴鍵喺外面可以去揼佢啦。另外一支調音器呢，個形狀有少少似耳挖嘅，咁用嚟調下層嘅琴鍵，因為下層嘅琴鍵喺裡面嘅，咁就要伸入去咁樣去調啦。就收到一張嘅音階嘅指示，咁就話俾我哋聽，上層其實佢有啲咩音，同埋下層有啲咩音。一般嘅琴譜，基本上每一部母子琴佢都會隨琴去附送一本佢哋設計嘅琴譜嘅。揾下個目錄先。好啦，再嚟打開個琴盒啦。佢就送咗好多發泡膠俾我哋嘅。我諗係即係驚運送過程會有啲即係震盪啊，或者嘅損傷啊，咁就揾一啲發泡膠墊一墊佢，希望可以減輕個震盪啦。有一張大嘅貼紙啦，好貼心啊，即係佢印咗2張俾我哋，即係每一個琴鍵都有2張。如果貼錯咗嘅話呢，咁可以即係或者貼到冇晒黐力嘅話呢，可以換個第2張。好啦，睇完開箱之後呢，咁我哋嚟即刻聽下呢部母子琴現場嘅聲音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咁呢一部母子琴佢嘅排列同一般嘅34音都一樣啦。下邊嗰層係17音嘅排列嚟嘅，而上面嗰層就有半音啦。而佢呢部母子琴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中間有幾個低音，呢一個低音同我哋彈開嘅21音中間嗰幾個低音係一樣嘅。咁所以可以話呢一部琴係集結咗3個 function 啦，即係3部琴集於一身。首先係17音。底層係17音，跟住佢亦都有21音嘅音，另外就有34音嘅即係嘅半音，咁所以咧好抵玩嘅，即係一部琴就等於3部琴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聽下佢嘅聲音啦。呢個係底層嘅聲音嚟嘅，上層啦。指天使嘅琴咧有個特色嘅，無論係呢一部又好，定係另一部紅色嘅34音都好，佢嘅弦音係特別長嘅，佢係比一般嘅板琴更加長嘅。有啲人咧即係甚至係會覺得太長啦，即係佢唔中意太長咁樣。咁呢方面都係即係各人有各人嘅喜好啦。有啲人都真係中意好長嘅弦音，咁有啲人中意其實我短短地都 OK 嘅。咁我自己咧都覺得長咗少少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有時彈慢歌就冇所謂啦，因為彈慢歌你每一個音都係要延長啊嘛。咁所以你有一個弦音好長嘅琴咧，係可以幫助你彈到長音嘅。但係彈一啲快歌嘅時候，你啲音好快就會轉變啦。咁所以咧，當你彈完一個音，你又要彈隔離嗰個音嘅時候，佢2個音就會相撞咯。而好不幸啦，咁你個弦音又好長喎，咁佢相撞嘅時間就好長啦。咁當你彈完呢2個音，到要彈第3個音嘅時候，第3個音又同前面嗰2個音撞埋一齊，咁所以有時弦音太長咧，
都未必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對於彈快歌嚟講。咁如果彈慢歌就冇所謂啦，因為佢每一個音都要延長啊嘛，係啦。另外呢部拇指琴我最中意嘅地方就係佢完全冇重複音啊，係啊，即係佢係真係利用晒佢所有嘅琴鍵嘅位置嚟到去放唔同嘅音，所以佢中間多咗幾個嘅低音，而係上次我介紹嗰部嘅聆聽係冇嘅，即係聆聽佢係有重複音啦，有即係幾個即係上下層啊，有啲一樣嘅音，咁呢部係完全冇嘅，所以咧佢中間擺咗幾個低音之後，佢嘅半音係同下面嗰啲嘅數字有少少唔係好對位啊。嗱，聆聽嗰部就好對嘅，即係你下邊嗰個係4嘅話咧，睇下，如果下邊呢個係4嘅話，咁佢上邊附近一定係出現一個4噶啦，但係佢而家咧就歪咗隔咗一個音，喺呢度先出現個4，係啦，5都係啦，5喺呢度啦，係嘛？睇下先，唔係我呢個2啊，嗱，下層嘅5喺呢度，咁上層嘅5咧話隔咗去係呢個位喎。咁所以有時咧混音都係需要少少嘅適應嘅時間咯，即係我買咗呢部琴大約2-3個月到啦，但我自己都仲喺度適應緊，係啦，一來就唔慣佢啲低音走咗去上層啦，因為以前我彈廿一音嘅時候，啲低音係同一層可以順住去彈噶嘛，即係135、246或者572可以順住去彈嘅，咁但係而家572咧，嗱5喺呢度。7喺呢度，跟住2喺呢度，咁我就要重新適應嗰啲位置咯。咁半音都係啦，咁都唔驚嘅。我諗我玩多半年至1年度啦，應該都會熟習晒呢部琴嘅位置噶啦。係啦，咁嗱，咁因為上次介紹咗聆聽嘅34音啦，咁不如我做少少比較啦。嗱，呢部琴咧，我從來都唔 comment 一部琴嘅聲靚唔靚嘅。係啦，即係就正如你覺得迪麗熱巴靚啲啊，定係范冰冰靚啲咧？即係我覺得呢兩位嘅明星都係好靚嘅，咁啊，但係佢哋靚嗰種嘅方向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我都覺得係嗱，指天使又好，聆聽又好，其實兩隻聲音都靚嘅，但係佢靚嘅原因係佢好溫暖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嘅聲音好溫暖，好甜美，佢嘅弦音好長。係啦，同埋聲音比較厚實少少，厚啲嘅。而聆聽嗰部嘅聲音咧，係即係清脆啲，係啦，即係有啲人會覺得高音啲，其實佢唔係高音，佢係清脆啲，叮叮聲嘅感覺重啲，似音樂盒多啲，係啦，就唔似係即係你可以話係泳兒同欣宜嘅分別咯。嗱，泳兒唱歌好好聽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唱感應嗰位，泳兒唱歌好聽，欣宜唱歌都好好聽，但係佢嗰兩種好聽係唔同噶嘛。欣宜咧就係好厚嘅，好厚嘅把聲音，咁就好似呢部指天使咁樣啦，係啦。咁而欣宜咧飄嗰啲高音咧就好靚嘅，即係好 soft 嘅，咁就好似聆聽嗰部聲音咁樣咯。咁所以係啦，即係兩部聲音都靚，但係佢哋嗰種靚嘅方式係有唔同嘅展現咯。係啦，咁啊，再比較另外一樣嘢啦，就係呢一部琴，嗱，琴與琴之間嘅距離唔係好遠嘅，即係兩個琴鍵之間咧嗰個空間啊比較窄啊，隔籬咁有好有唔好嘅，窄嘅咧就會你掃 chord 嘅時候會容易啲掃，係因為啲距離近啊嘛，咁但係你彈嘅時候就好容易揩到隔籬個音啦，尤其是當你跨區彈啊。即係當你左手跨去右面，或者右手跨去左邊嘅時候咧，你好容易揩到隔離個音。嗱，咁一個好處一個壞處啦。咁啊，聆聽呢一部咧就啱啱相反啦，佢嘅琴鍵係好闊嘅。睇一睇琴鍵與琴鍵之間呢一個空隙啊，都比較闊啦。咁所以你掃曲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技巧掌握得即係唔係咁好嘅話，通常都會棘一棘嘅。咁但係佢就有個好處，就係你跨區彈嘅時候，你唔會咁容易揩到其他音咯。係啦，即係又係一好一壞啦，冇兩全其美嘅。
即係如果你想又可以掃 chord 掃得好，又可以跨區嘅時候冇咁容易嗨到隔離個音呢，咁我哋就要提升我哋嘅彈琴嘅技巧啦。即係當你彈琴嘅技巧 OK 嘅時候，咁你掃 chord，無論係邊一部拇指琴都好，你都可以掃得好順咯。係啦，跨區都係啦，所以大家加油！無論大家買到一部點樣設計嘅拇指琴啦，定係質素好唔好都好啦，都可以彈出靚嘅聲音嘅。